係咪不如直接揼俾阿文素基啊？冇錯啦，文素基頂住個位，咁啊特達斯冇嘢喎，一甩咗就插翻個位攞個波，呢個波當埋，咁啊張希賢都俾落個位，華先，哇有勢喎，華先落到，但係唔到特達斯。名係讀 Yumi 嘅，Yumi 好似女仔名。依家改名冇乜所謂嘅，呢度頂翻埋嚟中間落仔攬得到，算係一個明顯少少嘅進攻。好啦，潘奴抌上去，但係冇抌。好啦，亞文頓單對單又面對住比提呢度過到一關，側位擺出嚟，佢唔夠大位，結果咧扣一扣，個個都要做前鋒啊！呢段時間好落後緊兩個波，曼城唔通，仲係7分鐘唔緊要嘅，咁啊冇埋時，我諗都有10零分鐘啦嚇。咁啊睇下。開唔到快，法定時間咧都仲有差唔多成6分鐘。好啦，彈過嚟右邊睇下，跳球啊，定係交俾特達斯嚟啦？個交俾特達斯大細邊㗎，特達斯，哎呦，啱呢隻，省到比提俾個波出界先，俾個波出界，再做傳中㗎咯喎，特達斯解到雲。奧拉咧都埋嚟中場幫手搏一腳，呢邊係卡迪啱啱上陣嘅啫。人睇得簡單啲啊，定係點啦？嚟了，呢下過得好靚喎。陳欣彤俾球得嘅，陳欣彤。咁咪真係嚟壞佬地先開得嘅。啱啊，所以我同意啊，係啊。你同意人嗰陣時嗰啲語。夢見到東區諗住臨尾4分鐘就換埋楊卓君入嚟搏一搏啦。首先要等嗰波出界先，票價啦，即係你現場話有得睇伊拿拉文迪打倒掛住護空門。呢度一個巴波爾咧就已經係先，即係你睇下鬥志幾犀利啊！有啲人點到，即係你唔係連台我都唔起身㗎嗰啲。同咧，當好多時面對傑志啲強隊咧，可能會將個外援團重兵喺後場，咁但係交場咧就寧願將外援擺喺前場喺前面度。佢就唔通真係最老土，但係不死必有後福。呢度飛力平得到，就翻順，佢選擇自己左嘅就冇俾到好連路。都係呢個格局啦嚇，咁啊，你見大埔頭先執到佢，應該要咁樣咯，真係太正局啦！即係香港港超有幾個又好有潛質，或者技術隊又會咁樣啦。
要3場波，或者有時一日得1場，咁正咧都係同嗰個場租個安排啲關係。不過呢度俾波就人前波後，伊蘭拉文迪好瀟灑嘅一腳後腳，鄧達斯高波揾亞祖安，要佢孭住搬。意思就係攞咗個波之後，再攞埋個位，基本上就等於焗你犯規一樣嘅啫嚇。咁跟住依下仲今場熱刺嘅正選陣容啦，除咗佢之外咧，另外一位 U22球員就係門將嘅龐卓希啦。雖然好似睇咗阿 Ben player of the match 啦嚇，咁佢都多㗎。即係因為其實今季北區嘅表現成績係即係都幾吸粉嘅，真係嚇。而家打到51分鐘，佢就唔係話好多神救，不過咧就真係咁啱得咁巧，佢又搞掂。係，咁又唔得。邊線嘅側擊，雲尼素斯。呢個真係掂行掂過啦。你睇下呢個17歲後生仔嘅林柏源啦，睇下可以做到多啲嘢啦。嚟啦，俾個餐屎你表演。佢嘅入波數字而家唔算多，但係咧佢應該有能力可以再貢獻多啲。好啦，起翻身都冇乜大礙啊！比賽半場嘅位置已經俾高力北區咧壓翻過嚟㗎啦。有個機會走到去邊線，佢就唔去做攻堅，就嚟個傳足